Hello，大家好啊，又有 David 啦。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喺神入邊嘅經歷。咁點解會想咁樣分享咧？就係其實尋日嘅主日崇拜嘅信息啦，就講到其中有一個 point 好令我印象深刻嘅，就係牧者去問到我哋喺生命入邊經歷神最深刻嘅一件事係乜嘢咧？即係如果有人問你，喂，你幾時有感受過神？你幾時有經歷過神啊？係啲咩時候、咩場景啊？咁我就諗係喎，其實我都要諗下，即係呢一個問題都去成日都去提醒翻自己，究竟呢個神係點樣曾經嘅喺我身上去彰顯過佢嘅能力咁樣，咁所以我就喺度諗啦，咁好快我就諗到一件事，就好想今日錄低佢同大家分享，亦都係提醒我自己啦嚇，即係將來可能幾廿年後我冇乜記性嘅時候咧，希望可以睇翻呢一段嘅 video 去提醒自己。咁咧就係話説咧喺2007年好似係，咁就教會咧就搞一個叫做宣教賣物會啦。宣教賣物會咧，咁我就去負責拍一段宣傳片，就同另外兩個嘅弟兄。拍呢個宣教賣物片咧，其實我就唔係一啲即係好專業嘅攝影師啊，或者咩成啦。不過我就中意做呢一樣嘢，咁我唔介意，咁啊出發啦。同兩個弟兄就揸車去到一個行山嘅地方，咁諗住喂。宣教通常都係第一個印象咧，就諗起話要去啲即係比較啲偏僻啲嘅地方啊，比較即係嗰個所謂叫做山卡拉嘅地方啦，就想少接觸福音嘅地方，就想去capture 翻嗰種嘅感覺出嚟。咁我哋咧就孭住個背囊啦，帶本聖經啦，同埋帶住一部數碼相機咧。嗰時用數碼相機拍片啦，就冇好名貴嘅一啲器材啦，即係咁細部，好似係嗰啲咩 Casio 嗰啲咁嘅數碼相機咁樣。Anyway。去啦，去到行山個地方咧，其實嗰個地方我哋就行開嘅，本身係平時都有去行嘅。但係咧，我哋同一個朋友傾偈嘅時候咧，咁呢個朋友咧就住喺呢度好多年嘅，喺度出世嘅。咁佢同我講，佢話：喂，其實咧，如果你去嗰度行山要拍呢啲片咧，你去到嗰個邊個位咧，你唔好跟住個大路去，你行側邊嗰條細路，嗰條細路咧其實係難度高啲嘅。你可以行嗰度咧，影出嚟嗰啲 shot 咧就可能比較崎嶇啲，比較艱辛啲咁樣咯。咁我咦喂 OK 喎，跟住去啦。去到嗰個佢講個位啦，就見到前面就係嗰條大路啦，即係鋪晒石屎咁好靚嘅咁行上去。另外嗰邊咧就係真係行山嗰啲，即係石路泥路咁樣，即係啲草撥開條路咁樣啦。我就行嗰邊啦一路行一路拍啦，其實都幾 enjoy 嘅，即係個環境又靚啦，即係越行越高嘅時候望落去嗰個朋友就同我講你行到上頂咧，其實係會同原本嗰條路咧就 merge 翻埋一齊嘅，山頂咧就有個 cafe 咁可以即係飲下嘢食下嘢休息下咁你咪跟住咪沿住嗰條大路落翻嚟啦，就好快嘅啫咁樣好啦行啦。行下又發覺唔好對路啦，行下點解條路越嚟越窄嘅咧？即係啲草咧開始咧越生越埋啦，嗰條路咧越嚟越細啦。唔緊要啦，繼續行啦，反正行到上頂咧，我哋都係會 merge 翻原本嗰條路噶嘛，咪繼續去咯，繼續拍。行到咁上下，突然之間我就回頭一望，望翻後邊跟住我哋行嘅弟兄，就發現。唔使擔心，佢仲喺度。不過有樣嘢唔見咗嘅，就係嗰條路唔見咗。我望下，咦？咁條路唔見咗嘅？我呢頭行完5步之前嘅道路嗰個位啊，已經分辨唔到出嚟喺邊度啦。我嚇咁點啊？我哋唔緊要啦。阿邊個話我哋繼續行啊嘛，繼續行到山頂就 OK 啊咁啊。好啦，繼續行啦。於是者不斷咁行到上頂嘅時候咧。好啦，開始見到嗰個平地應該係個頂啦。嗰條路咧，原來我哋行嗰條路咧係真係存在嘅。不過咧，嗰條路嗰個所謂叫做圓嗰個位咧，即係駁翻一個大平地一個出口咁樣啦，就有一個牌，嗰個牌咧就反轉咗向住我哋嘅。喂，咁有鐵牌反咗，咁用咩望下，究竟係寫咩咧？嗰條牌咧就寫住咧呢條路已經封閉，唔可以行嘅。呢條路閂咗啦，係 suppose 冇人行嘅。OK，佢話at least 咧，即係我哋冇亂咁行啦，即係其實嗰條路都係一條行山路嚟嘅。以前即係我哋個朋友其實冇講錯嘅，真係有條難啲行嘅。最初都冇乜為意嘅，就諗可能係因為
天氣問題或者點樣咁啊，暫時封閉咗定點樣成啦咁啊。咁但係其實個牌咧就唔似係一啲暫時性嘅，其實佢有晒鐵柱，中間有塊牌。因為如果大家住澳洲咧，就知道㗎啦，嗰啲公園嗰啲牌咧係有個好粗嘅柱，中間有塊鐵板咁樣。好啦，咁啊 anyway 啦，咁啊都到咗頂啦，咁啊望下個 cafe 喺邊度咧，心望咦冇喎，冇 cafe 喎，周圍全部都係樹平地，乜嘢都冇啦。再望下上邊。弊啦，嗰個天咧就變咗橙色啦，即係天黑啦就嚟嗰陣時，好似係黃昏5點幾啦。再望下身邊嘅嘢，自己帶住嘅嘢，冇地圖啦，基本上啲水又唔係得翻好多啦，唔係得本聖經，得部 digital camera。跟住咧就嗱手機咧嗰陣時手機咧其實冇 Google Map，佢講緊07年嘅時候咧嗰啲手機係冇，我好似仲係用緊一部Nokia 嘅推蓋嘅嗰啲都係彩色電話啦，但係唔係 smartphone 嚟嘅，我記得。咁啊慘啦，咁啊要揾翻條路落去啦，咁啊於是咧咁我就望下周圍附近咧，就大約靠住個太陽咧。就揾個大方向咧，就諗住落翻去。因為咧，其實我哋係唔能夠行翻原本嗰條路嘅，因為我哋真係睇唔到嗰條路喺邊度。咁啊，沿住個大方向咧，就一路咁樣就落去啦。咁啊，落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實太陽咧真係落得好快。如果大家有睇過日落咧，其實發現咧好似好慢咁，但實際上你去專心望嘅時候，就發覺其實佢落得好快。當我哋去行山嘅時候，落山嘅時候就仲快，仲快。因為我哋專注緊落山呢樣嘢嘛，行下發現越嚟越暗啦，就唔係橙色啦，個天開始變咗紫色啦，即係越嚟越暗啦，嗰個橙色越嚟越少啊。行下就發現，咦，天黑咯喎，好啦，咁啊，即係大家如果喺香港出世咧，都應該睇過以前一個電視嘅廣告咧，就係有地圖，有冇指南針，有即係講行山去帶咩？我哋咧就乜鬼嘢都冇帶嘅 ，OK， 咁啊完全冇準備啦，一啲係啲初哥嘅毛病，就咩都準備都冇。咁啊一路落嘅時候咧，就發現越嚟越難啦，因為其實除咗天黑之外咧，條路都越嚟越斜，其實我哋都唔知自己行緊咩路，完全唔知自己行緊咩路。行到某啲位咧，我哋係斜到咧係要人鏈咁樣落啦，一個手拖住另一個手，拉住一個大家嘅背囊咁樣慢慢踎低咁樣，慢慢碎步咁樣落。跟住咧，其中有一剎那咧，有一個 moment 咧，就諗到，喂，我哋聽日會唔會上報紙啊？3個亞洲男童喺山嗰度蕩失路，要直升機拯救或者點樣？其實咧，都係一啲發夢嘅情景嚟啊！因為咧，其實我哋嘅電話咧係冇電，電話冇電，已經係紅色，仲要係冇信號。車咧其實有電都冇，係冇信號。咁我諗咧，其實諗翻轉頭咧，係應該可以打到 000嘅，應該打 000嘅。不過我唔清楚，其實真係唔清楚，亦都冇乜電。跟住突然之間，我哋就諗，喂，我哋係為教會去拍呢段片，我哋係想為神嘅事工出一分力噶嘛？點解我哋唔祈禱咧？我祈禱咪得咯。OK， 咁我哋咧就喺嗰條斜路嗰度咧就踎低祈禱。祈禱之後，跟住就繼續行。咁啊，行到有一個位咧，就發現好似冇路啦。開始咧，其實隻眼可以睇到嘢啦，因為嗰個眼係會去 adapt 你周圍嗰個嘅光線，同埋月亮開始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就開始有少少嘅光可以睇到有一啲嘢。見到前面條路好似冇咗，然後咧，跟住我見到有一個好有趣嘅 setting，就係好似咧啲 Indiana Jones 咁樣咧。一個凹咗落去嘅位，然後有一棵樹咧就扮低咗嘅。OK， 咁我哋話吓，唔係啩？你好似拍戲咁樣行嗰條路，我真係冇信心。咁我點算啊？再落低啲，再近啲，再睇下啦。咁咧，我哋就唔係淨係停喺度祈禱啦，就一路碎步落，就一路祈禱。反正都冇人㗎啦，其實都唔需要怕醜啲咩。我哋好大聲嘅，3個人一齊開聲咁祈禱，喺度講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啦！我哋而家慢慢嘅嚟到落，求你指引我哋行邊條路，讓我哋可以平安翻到屋企。主啊，求你去幫助，求你去幫助。行到再近呢個碌樹幹嘅時候，就發現，喂，真係好似係樹幹嘅喎。OK， 我哋再坐低，我哋再圍埋一齊，再同心祈禱，同神講，
主要我唔知道你係咪要我哋去行過呢一條嘅樹幹啊，好似好危險咁。如果你係要我哋係行呢條樹幹可以翻到屋企，我相信你能夠去保守我哋嘅平安，慢慢行過去。如果唔係嘅，就請你去話俾我哋知應該點樣行。跟住我哋擘大眼嘅時候咧，好奇妙嘅事咧就發生啦。擘大眼嘅時候，之前完全睇唔到嘅環境嘅狀況，淨係睇到棵樹嘅時候，突然之間我哋見到喺我哋嘅左手邊咧，有一笪類似有啲白色灰色反光嘅地方。我哋望一望，再望，再望嘅時候就發現，咦，石屎路嚟嘅喎，嗰條係石屎路嚟嘅喎。於是乎咧，我哋就唔再係向斜落啦，因為斜落其實就跌落去噶啦。我哋就打橫咁樣，3個人人鏈咁樣打橫喺個斜坡度打橫咁樣褪過去。褪到過去嘅時候就發現，原來我哋已經翻去原本嗰條大路嗰度，原本石屎嗰條大路嗰度。跟住我哋就喺度大路嗰度好快咁樣跑落，因為其實條大路好闊嘅，好快跑翻去個停車場嗰度上車。嗰陣時架車已經係跌晒霜啦，跌晒霜，其實好凍，我哋一上車用咗差唔多20至30分鐘嘅時間，不停咁樣祈禱喺架車入邊，感謝神。成個經歷咧，我唔知道我應該點樣去形容，但係嗰一刻真係有諗過，其實自己翻唔到屋企，亦都曾經係有doubt過，究竟我點解會喺度咧？即係點解要點樣搞埋咁嘅嘢咧？祈禱嘅時候咧，最初其實我哋都係只係有一啲例行公事嘅感覺啊。你祈一禱先啦，為神做噶嘛，祈完禱之後佢就 OK 噶啦。但係其實咧都係靠自己去揾路啦，靠自己辨別方向啦，去成啦咁樣。咁但係去到有一個位嘅時候，當我哋真係去到嗰棵樹幹嘅時候，覺得冇路走嘅時候，我哋3個就真係去放低自己個諗法，即係完全交俾神。當我哋面對到一啲困難，我真係跨過唔到嘅時候，原來呢一啲位咧，就好似啱啱牧者所講嘅講道一樣，佢呢啲所謂棘位啊，個神俾你棘住咗嘅位，真係彰顯神嘅大能。真係將佢神嘅大能，佢俾我哋睇到，原來我哋睇唔到嘅，佢俾我哋睇到，原來神一路保守我哋，佢俾我哋睇到，我哋從山頂一路落嚟嘅時候，我哋從山頂第一步踏出嗰條路開始，我哋都唔知個方向其實係正唔正確嘅時候，原來喺我哋祈禱之前，佢已經慢慢引導我哋去 merge 翻去原本嗰條安全石屎嘅大路咯。呢啲嘢係我哋一路都睇唔到，我哋一路落山都睇唔到，我哋祈禱都一路睇唔到，直到我哋翻到個車嘅時候，我哋回想翻嘅時候，先發覺神唔係我哋祈咗禱先俾我哋睇到嗰個灰色石屎嘅 patch 嘅，神其實一路我哋祈禱之前已經帶領緊我哋去安全嘅翻到屋企。所以咧，好想咧去記低呢一件事同大家分享，亦都係提醒我自己，神係一個好真實嘅神，有真有活嘅神。今日佢仍然係活着，多謝大家嘅時間去聽我呢個分享啊！亦都如果大家有一啲好深刻經歷神嘅，不論你係信徒又好，未信徒嘅都好，或者你覺得好似係神嘅經歷，好似係神同我講緊嘢，歡迎你可以留低個 comment 啦，等我哋可以大家都互相鼓勵，互相嘅 support。OK， 下次見，拜拜。